Dr. Mama 博士。好啦，跟進翻關於嗰個手工班 ，OK 就係 for 你自己整嘅 cushion 又得啦，自己整個手袋又得啦。上次咪講過呢啲就超粗要嚟整手袋啊 cushion 啊，但係亦都有呢一種係即毛氈啦，同埋cushion 都好靚嘅喎，我啱啱先做好咗幾個。咁呢個咧上次我哋話唔知道嗰個 raw materials 係咪另外需要補錢，今次係唔使㗎啦。OK， 總之你買夠500蚊咧就可以免費。咁如果所有材料就包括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唔係買滿嗰個 receipt 夠500蚊咧，你係可以250蚊上堂都得嘅。咁記住呢啲手工藝咧，係唔單止話可以做一啲物品係送俾親愛嘅人啦 ，Valentine's Day 啊，農曆新年啊，亦都係對我哋嘅腦部好建設嘅效果，去預防去腦退化。因為我哋成日都要學新嘢啦。咁呢個又唔難，我哋用手指就可以織好噶啦。同埋要嘅時間可能係1個鐘、半個鐘就已經可以織好一個作品。咁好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嚟試下，希望大家到時見啦。由聽日開始咧就有 class 可以 join 嘅啦。咁就禮拜5同埋禮拜日由應該我冇記錯係由2點至到去5點，大概你係上堂1個鐘嘅啫。咁睇呢個 poster 就知㗎啦。我哋喺每個鋪頭咧都會有呢一個 poster 嘅 detail 嘅。咁有咩問題打電話問我哋，或者直接嚟到個鋪頭嗰度都可以直接問我哋㗎。Thank you。